咁其實我想問下龍姐啦，咁啊李小龍即係成名之後啊，其實喺各方面咧，佢有冇即係任何嘅改變啊？佢成名咗之後咧，佢以前佢細個嗰時脾氣好曳噶嘛，即係佢好火性嘅，佢人好直嘅，啲唔低會發脾氣噶，即係你嗱諗下好好嘅，佢都好認真，直一條褲啫。我哋有工人噶嘛，我工人幫我燙條褲咧，嗰條褲咧要直嘅，即係呢條邊要起，唔係呢條骨要直嘅，歪啲咧個工人燙咗2、3次都係咁，佢攞嚟，我自己燙，咁啊自己係咪燙翻一着，佢好認真。咁但係即係你意思係佢成名之前，你話佢即係細個就會比較脾氣會大啲啦，但係成名之後，即係佢完全係唔同咗啦呢一方面。因為點解佢成咗名之後咧，我70年咧我就係喺美國啊，咁佢71年就喺美國去香港啊，72、73啦，咁73年嗰時咧佢就5月咧翻嚟俾我見我媽啦，佢又俾錢我媽使啦，又打電話俾我，佢話大眼姐。你隨工啦，我咩隨工啊？我做會計喺 United 嗰度做，咁我做咗咁多年啦，唔係咧，因為我啲數好好噶嘛。我話你除咗份工，7月翻嚟，你除份工，你跟住我做我經理人，同埋同我計數。因為我做會計啊嘛，咁我睇佢點先啦。咁佢嗱係啦，我翻嚟咁。我唔嚟見你啦，佢喺羅省打電話翻嚟嘛，我見阿媽啫嘛。佢話媽，我下個月7月翻嚟咧，我帶翻你媽咪，我帶翻你翻去香港享福啦，唔好喺度啦。佢真係好好㗎。我都係一個非常之孝順嘅。好孝順，係啊。點解佢唔孝？點解佢同爸爸嗰個親情咧？爸爸點樣打佢都好咧？佢都好親情嘅，你諗下嗱，爸爸65年死，最後佢翻，我爸爸停咗成6日官，一入到嚟樣嘢都唔嚟，掉低嗰個佢有個皮包，佢由門口一路咁跪到去安場嗰度，佢爸爸話我成名啦，你響唔到我，我記得佢嗰陣時咧。爸爸嬲佢打功夫，佢話嗱，大哥讀書咁叻啦，揾錢最叻個最叻。佢話我第日打出個名堂俾你啦，俾你睇啊咁。我打出個名堂，我爸爸已經喺度。我相信爸爸喺天都會睇到，佢一定睇到。佢翻嚟，我記得跪落去我台度，佢已經喊到好緊要。佢即係。佢對我爸爸好親情嘅，係完全可以 feel 到屋企人之間嗰份好深好深嘅感情嘅，係好深㗎。呢樣嘢係任何其他嘢都冇得取代㗎。其實啲人咧，英雄咧對英雄啊，對親情都有好深切嘅。表面係硬嘅啫，裏邊好柔情嘅。係啦，真係嘅。So it had been the greatest regret that Bruce's father couldn't see his success. That's one thing that Bruce felt not so comfortable for the whole life. Yes, but I'm trusted his father and all the fans around the world can see it today, right?